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。今日咧預備去尖沙咀咧拍一間之前冇拍過嘅自助餐，但係去食飯之前咧賣個廣告先。如果你同我一樣，疫情之後好怕出街 shopping 同人逼，U-App 網購服務可能就幫到你啦。佢可以網購惠康同 Marketplace 嘅菜啊、肉啊、生活雜貨同埋咧防疫用品，直接送到去你屋企。部分地區咧更加可以買到71同萬寧嘅嘢。嗱，我哋而家打開個 app。喺首頁左上角咧輸入地址，再撳中間立即選購嗰個掣就可以開始買嘢㗎啦。用 U 網購購物可以直接儲積分，更加有每日不同嘅限定購物優惠。而 U App 嘅網購新用戶亦都有額外優惠，首單買滿150蚊送150蚊兼免埋運費啊！送貨方面咧，一般嚟講咧就係24小時送到去你屋企啦。部分地區更加有一個叫做 U to Me Now 嘅服務，60分鐘就搞掂啦。喺個 app 裏面咧，仲有精選預訂頁面，可以訂到賀年禮物籃啦、盤菜、年花、茅台、火鍋套餐、和牛套餐等等。疫情之下咧，嚟緊就未必咁方便去拜年啦，但係人唔到禮都要到㗎嘛。U-App 網購嘅賀年禮品咧，就可以直接送到去你親友嘅屋企。不過你親友原本俾你嗰封利是要點收咧，就要自己諗諗佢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嚟到尖沙咀嘅 YMCA， 咁呢一間咧都係幾多觀眾留言咧，就會想我過嚟拍下嘅其中一間啦。咁拍埋呢一間嘅話咧，剩翻落嚟，如果仲有啲酒店係我到今時今日都仲未去過，就算佢係都比較熱門，都幾多人會去啦，或者有好多即係觀眾咧留過言，即係建議我去，但係我到而家都未去嘅話咧，咁我都應該短期內如無意外咧，我係唔會去嘅。咁原因咧其實就有兩個啦，第一個就係應該係我知道嗰間酒店唔係幾好食，我自己驚中伏，所以唔想去啦。咁第二個原因咧，就應該係同嗰間酒店嘅營運手法啊，一啲 marketing 嘅手法有關嘅。咁拍埋呢一間之後咧，我哋之後嘅自助餐片咧，應該就係一個重啟計劃。我會揀翻一啲我以往去過，然後我覺得係唔錯嘅酒店咧，咁咧就係再過去會一會佢，睇下佢2022年嘅戰鬥力如何啦。講返 YMCA， 12月去食，人均落樓價536，其他日子會再平啲。再臨閣地方唔算大，但擺台都好有良心，唔會太逼。啲台咧都唔係最細張嗰種，環境算係舒適。自助區就一字排開，清晰易明，通道比較窄。一開波大家一齊出去攞嘢食就會逼少少，但第一碟之後就冇問題，畢竟佢座位唔係太多，人數同自助區比例合理。攞嘢食嚟計，佢仲舒服過唔少大場。Why not grab another drink if that guy a cheeky wink? You know it's time to have some fun. We'll get the champagne flowing and toast away another year. Cause baby it's that time of year again. 咁其實今日呢度啲凍海鮮咧，頭先喺拍攝嘅時候咧，就咁睇樣咧，都目測係正常嘅啲嘢，即係唔會話睇落去太醜樣咁樣。咁蜆仔呢一樣嘢咧，多數自助餐都係唔係幾好食㗎啦，即係都係好淡好淡，完全冇味。咁今日呢一隻咧，我覺得唔至於去到話完全冇味嗰種，我食到少少蜆嘅甜味喎。咁啊，試條蟹腳先，望落去 size 正常嘅，唔係好健壯，但係又唔至於太瘦弱咁樣，正常 size。蟹腳食落就合格嘅，即係50-60分左右。佢唔會話好削咁樣啦，即係唔會覺得佢太唔新鮮啦。但係佢又不至於話好水嫩嗰種。跟住咧就波龍啦，咁波龍咧睇樣都 OK 嘅嚇，即係呢個一睇就唔會覺得佢成隻灰綠色嗰啲啦。嗱，佢嗰個龍蝦咧個來貨本身唔會太差嘅，即係唔係嗰啲萬年冰封嗰啲波龍。咁但係煮嘅時候就有少少過咗火啦，有少少鞋啊。咁如果你好彩嗰日個師傅發揮比較好嘅話咧，咁可能呢一個會好食啲嘅。咁今日都唔差。
嗱，呢一度啲冷盤呢，除咗凍海鮮之外呢，其實個選擇啊款式呢係略為少一啲嘅。咁但係佢少得嚟呢，我覺得佢有少少俾到我一種貴精不貴多嘅感覺。咁例如呢，佢有一樣嘢呢叫做紅菜頭蝦啫喱啦，有一個黑松露蜜糖拌芝士啦，咁又有一個呢日式嘅溫泉蛋啦，又有豆腐沙律啦，咁仲有呢一個呢係鴨肝燉蛋。咁以上我噏嘅呢一堆嘢呢，都冇乜喺其他酒店見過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佢係有佢嘅心思喺度嘅。咁啊講開就試試佢個鴨肝燉蛋啦。嗱，咁食完之後呢，就同大家講一講啦，佢呢個即係鴨肝嘅叫燉蛋啦，其實真係一個 mousse 呢，嗰個質地係做得幾好嘅。咁但係呢，佢嗰個鴨肝呢本身就略為帶有少少即係酥味。咁啊食埋個煙三文魚啦。哇！煙三文魚呢有驚喜，呢個呢係幾高質嘅煙三文魚。咁啊已經有一段相當長嘅時間，即係特別喺12月我都叫食咗幾餐自助餐呢，暫時竟然係 YMCA 個煙三文魚最好食。自助區最邊邊嗰張台就擺咗啲湯喺度，有中有西，仲有麵包，亦有凍飲同咖啡機。呢邊就係熱分區。同冷盤一樣，款式唔算多，但餐單嘅設計都幾有心思，食材或者煮法唔會太重複，亦唔會有太多粉麵飯或者裝飾品。我實際願意攞埋位嘅食物，仲多過某啲大酒店嘅 buffet，同埋都有啲回本位嘅，平均質素亦都好正常。啱啱就出去攞咗份呢個燒嘅 prime rib。咁今個月咧都食過有2間酒店做得非常好嘅，一間呢就係港島香格里拉，另外一間呢就係千禧新世界。咁2間酒店嗰個燒牛都做得非常之好。咁有比較之下呢，佢就係受傷嗰個啦，即係佢呢個真係做得一般嘅啫。咁但係有就好過冇啦。咁如果食肉獸嘅話，都點都攞翻塊噶嘛。跟住咧就試下佢個煎鴨肝，同埋咧仲有一個係鐵板煎嘅虎蝦。咁呢2樣嘢咧，佢都唔係話 keep 住源源不絕咁樣供應嘅，可以話係佢煎完一鑊咁樣啦。咁然後咧佢就唔係話即刻緊接會煎第2鑊，佢就會等一陣咁樣，然後隔一排先再煎第2鑊，咁啊一輪一輪咁出嘅。咁佢又冇話好明確咁話要隔幾耐先煎第2輪啦。咁我哋試下個虎蝦先啦。咁虎蝦個 size 都好大隻嘅。咁最近呢，唔知係咪啲虎蝦啲來貨好平啊？有冇觀眾係做 supplier 或者啲買手㗎？咁啊快啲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因為呢一次已經係今個月我第3次喺自助餐裏面呢，係佢會提供煎虎蝦嘅。咁喺呢3次之前呢，即係12月之前呢，我就冇乜見過嘅，即係如果有嘅話，我都唔記得咗㗎啦。咁啊12月就竟然3間都有，咁呢個幾搞笑啦。咁我哋試一試啦 ，size 好大嘅。嗱，質地非常對版㗎啦，嗰隻虎蝦都係好爽彈嘅，味道呢，佢係有蝦味，就唔算好澎湃嗰種，但係有。咁呢個我收貨啦，呢個呢，轉頭睇下，如果唔係好多人排呢，我都出去攞多隻，呢個 OK 嘅。跟住睇下個鴨肝，咁咧就咁睇外表咧，就覺得佢有啲太深色。切開裡面咧，都望落去個質地都好正常嘅。外表唔係好靚仔，食就幾好食嘅。
攞咗呢一個生態丸，咁行埋去咧 order 之後咧，咁佢5分鐘之後咧就可以去拎㗎啦。呢個啱啱焗起呢個蛋糕嘅質地非常之好，裡面嗰個朱古力漿咧都仲好熱嘅。佢呢個芝士蛋糕嗰個芝士味咧係相當淡口下嘅。跟住試下呢一個咧百香果奶凍餅，做咗一層百香果嘅醬喺面啦。咁另外就係有啲百香果味嘅奶凍啦。跟住佢嗰個蛋糕部分咧就係一個朱古力蛋糕嚟嘅。咁佢呢一個咧質地同埋味道都做得 OK 嘅。我食呢一件好立克布甸咧，相信佢呢一嚿嘢應該係壞咗㗎啦，已經嗰個奶個部分，所以咧成嚿係臭嘅。嗱，為咗求證一下呢一個好立克布甸嘅狀況呢，咁除咗阿 Kit 啱啱即係攞嚟食嗰個之外，咁我都試咗少少啦。然後呢，我即刻再出去出面呢，再攞咗第二個好立克布甸2個。咁首先講講啦，第一樣好搞笑呢，就發覺呢，佢嗰啲甜品呢都唔係淨係呢一款嘅，就係呢明明係同一款甜品，但係佢用嗰個容器或者佢可能佢嗰個裝飾呢，就唔係款款一樣嘅。大家可以好明確咁見到呢。呢一個咧係有啲銀色一粒粒嘅珠珠喺上面做裝飾，咁而呢一個咧就冇擺嘅，咁啊好搞笑啦。咁跟住第二樣嘢咧就講到咧，頭先阿 Kit 咧其實試呢一個可樂克布甸嘅時候咧，就係一食嘅時候咧就覺得佢係一種咧即係變壞咗嘅一種臭咗嘅奶味。咁我啱啱頭先出去攞嚟食啊嘛，咁我翻嚟嘅時候阿 Kit 就同我講呢件事啦。咁我就咁樣聞一聞，就已經係非常非常明顯地係聞到嗰一種臭咗嘅奶味㗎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即刻再喺出面呢，再攞多第二個同一樣都係一個可樂克布甸啦。就咁聞落去呢，就冇呢一個咁強烈嘅，呢個呢係濃烈嘅氣味，即係你一聞就覺得哇好核突、好恐怖咁樣，好恐怖嘅呢一個嘢。呢一個嘢你聞嘅時候呢，因為你聞完呢個先啊嘛，咁呢一個呢就冇咁恐怖嘅。咁但係呢，你慢慢去聞啦，真係好變態呢件事。慢慢去聞。然後咧，我都臨尾都忍唔住咧，就撩咗少少去嗒一嗒呢一個。其實呢一個咧都係變壞咗嘅。呢個咧100%就唔係調味，因為咧兩兜嘢個味道咧係完全係唔一樣嗰個程度嘅。所以呢個咧就係其實咧佢個可樂克布甸咧全部都變壞咗，只係變壞嗰個程度有分別。呢一個咧係好酸好臭，呢一個咧就少少酸少少臭。咁嗱，即係好大鑊嘅呢啲。我食咁多自助餐咧，就未去過有一間即係自助餐咧，嗰個甜品係擺喺度臭咗壞咗，都仲擺喺度。雖然臨尾香，但今晚 YMCA 在林角嘅整體表現，我覺得係唔差嘅。場地細，自助區細，食物款式係唔多㗎啦，但啲嘢係啱胃口嘅，唔會話食2碟就停晒手腳冇嘢攞。服務亦都親切友善，我今晚都食得開心。呢條片出街就嚟到新年，祝大家百毒不侵，早啲可以去旅行。餐飲業嘅朋友日日有工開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